今次嚟到元朗嘅半島漁港，咁佢哋有個平日嘅早茶優惠，想知有幾抵，咁就睇埋落去啦。今日我就叫咗7樣嘢食，有柴魚花生排骨粥、叉燒腸粉、脆皮鮮奶卷、家鄉炒米粉、煎釀茄子、山竹牛肉，仲有飲茶唔少得嘅蝦餃啦。大家估下3蝦餃要幾錢？陣間會開估，9蚊一位茶錢，用嘅係茶包。食咗7樣嘢，茶位連9日都係127。呢度仲有即叫即烤嘅魚珠。開估啦，3粒蝦餃只係9個八。呢度嘅早茶優惠真係好多款，下次有機會呢就會試下呢個大碗粥。除咗早茶之外呢，午市套餐都一樣咁抵㗎，而且都好多唔同嘅選擇。唔單止有午市套餐啊，仲有點心雙拼添。特價餐講完啦，咁都要睇翻正價先啦。比起出邊嗰啲日酒樓啊，閒閒都到過20啦。不過過嚟食呢，真係要留意翻時段，睇翻正價呢，佢啲小碟都係20蚊起嘅啫。一間酒樓啊，佢唔係淨得早市同午市噶嘛，咁仲有下午茶啦、晚市啦，晚市亦都好多唔同嘅套餐，仲有1蚊一隻雞啊！呢鋪仲唔係1蚊雞，星期六日都有特價套餐。臨近新年梗係唔少得賀年糕嘅，呢個係唔同時段嘅時間嚟。除咗飲茶食飯之外，呢度仲有任飲任食嘅火鍋。夜晚8點之後入咗呢，仲有8折嘅。最後都講返個位置啦，喺元朗嘅鳳琴街，喺 B 仔隔離嘅啫，交通非常方便啊！鄰近元朗港鐵站啊，經過 YOHO 商場，出咗去之後呢，有條天橋過對面就見到啦。